俾個試用裝俾你哋，即管可以同我試。你收到呢，你要堅持質喎。濕疹、蕁麻疹、牛皮癬，同埋我哋嗰啲咩啊？濕疹、牛皮癬、蕁麻疹，同埋我哋嗰啲瘡瘡啊，頭上嘅、面上嘅，同埋我哋嗰啲水泡啊、生冷腳嘅，你都可以質。你收到呢，你該質邊度嘅，你質邊度。你一日質得佢3次、4次，一日質佢4次，最少㗎啦。早、中、晚，晚黑瞓覺，一日質佢4次，連續質佢幾日，佢掂個碌蔗。呢個新痕新樣㗎嘛，嗱，睇到未啊？新痕新樣個，小黃車呢度食嘅用嘅都有個，可以瀏覽一下。你哋可以瀏覽一下個。呢個嘢佢好掂水嘅喎，真係好掂水個呢個。有試用裝俾你哋試用嘅咧，你冇使擔憂嚇。有試用裝俾你，好唔好使，靚唔靚強，你質咗佢，你乜嘢都清楚，你比我仲要清楚喎。你話係咪先？呢個嘢有能力幫你㗎，佢唔怕你試。如果冇能力幫你嘅咧，佢就怕你試。呢個嘢有能力幫到你㗎，佢唔怕你試，佢可以幫到你好多。多謝晒啦，吉祥叔。係啊，多謝晒啦。我呢排我都好少上，呢個號好少上啊。到11月份仲夠少啊！11月份我要出去開工啊！11月份天氣冇咁熱啊。不過廣東呢天氣呢都好難講，真係都好難講。有牛皮癬嘅，有濕疹嘅，蕁麻疹嘅，咁樣拗下，咁樣拗嗰啲，嗱，咁樣拗嗰啲，新痕新癢嘅，有新痕新癢嘅，你記得出聲下。我哋呢啲咁嘅天氣啊，新痕新癢嗰啲啊，你記得出聲，佢可以俾你哋試用嘅，可以俾你哋試用下，試用1個星期，爛腳嘅，爛腳嘅、蕁麻疹嘅、牛皮癬嘅，你都可以質佢。同埋我哋體癬、股癬，咩癬嘅，佢都可以質。我哋平時間去公園玩啊，係咪去爬山㗎，俾嗰啲紅火蟻、俾啲蚊針到嗰啲啊，你都可以質。拗到一浮浮嗰啲啊，你質呢個嘢佢好掂當嘅喎，一浮浮嗰啲啊。平時間我哋晚黑跳廣場舞。跳廣場舞嗰啲蚊啊，直情追住你嗡嗡聲嗰啲啊，你都可以質佢，質咗佢，嗰啲蚊子都唔夠膽靠近你，好掂水個呢個嘢。嗱，有呢啲咁嘅麻煩嘢嘅，記得同我講下。濕疹、蕁麻疹、牛皮癬，瘡瘡嘅，你同我講，佢可以俾你哋試，俾你哋試用1個星期。又多咗一啲白頭髮，阿吉祥叔冇辦法啊，揾唔到米米嘅就瘦㗎啦，係咪先？日日打颱風，出去市場人影都冇多隻，點會唔白頭髮啊？係啊，你話點會唔白頭髮啊？係冇辦法喎，係咪啊？收到呢，你哋唔知道係堅嘢就漏嘢啊嘛，係咪先？你可以用個手機滴一滴佢，一滴呢你會清楚㗎啦。你搽上去呢，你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。我同你講，我呢個嘢啊，呢隻嘢我哋村嗰啲人啊，我哋村好多人都幫我買過㗎，真係㗎，好多人都買過㗎。我上一次返到去羅定啊，返到去羅定直播啊，我村嗰啲人拆到我，佢唔識落單，直情係去到我屋企揾我㗎。佢叫我教佢落單，呢個靚強嘢啊，幫咗好多人㗎啦！你以為啊，真係幫咗好多人㗎啦？佢回頭客好多個，用過嗰啲人呢，你真係會多謝佢。你屋企用呢樣唔啱，用嗰樣都唔啱，樣樣都唔啱嘅，你可以用呢隻。
瓶瓶罐罐一大堆嗰啲啊，用呢樣唔啱，嗰樣唔啱，你就用呢個，知嘛？你用呢個，呢個佢可以幫到你，佢唔貴，佢又好使，真係㗎！你喺出邊買，你求其一樽都要嚿幾水。